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呢一集嘅 Holomart POV。嗱，我哋上個星期咧走咗出去天悅嗰度砌卡寶，本身呢個星期都諗住再去噶啦。不過我哋暫時 hold 一 hold 先，因為今日咧我想去一個新嘅地方啊。點解呢？因為我發現我哋好耐冇做 giveaway 啊，所以我哋今日咧要準備去一個新嘅、從來未去過嘅卡鋪嗰度咧，去買啲卡包翻嚟爆，然之後抽到啲乜嘢咧都送俾大家。所以如果大家想要啲卡嘅話咧，記得睇呢條片。咁我哋即刻出發先。如果你就咁睇呢條街都知我哋喺邊呢，咁你啊真係犀利啊！呢度係新蒲崗，我哋今日要去 Brave Soul。Brave Soul 咧真係好多正嘢噶，我都係第一次上去。你睇下幾多唔同類型嘅補充盒，佢啊仲有好多新 and moon 嘅補充盒。嗱，呢一個呢就係巨星雲集嘅 Set A 啊！我哋如果開呢盒呢，就係想揾嗰張噴火龍 GX、張 Umbreon、張 Ho-Oh 同埋 Darkrai。嗱，呢一個呢就係 Set B 啦，裏面呢就有好正嘅 Lily 嘅 Full Art， 同埋有超夢夢 Sylveon GX 嘅 Shiny 版啊，好正嘅兩個 Booster Box 啊！咁最後呢，我仲揾到呢一個美夢成真嘅 Set A 啊！呢一度呢有兩張好正嘅 Trainer， 就係 Acerola 同埋 Cynthia 嘅 Full Art。咁除咗補充盒呢，我都見到佢哋仲有好多單卡賣啊！不過我哋望下呢度先，你睇下，哇！呢一個呢係2023年嘅 Finalist 嘅 Trophy 啊，好型啊！我覺得佢哋其實呢間鋪頭呢都係俾人上去打 deck 嘅，所以會見到呢有好多繁中版嘅卡。我諗呢，如果你中意玩嘅話呢，其實真係 Brave Soul 係一個幾唔錯嘅地方。不過我哋今日呢要 focus 喺開卡包，所以我哋盡量呢都揾啲特別少少嘅，真係比較多繁中，所以我哋今日呢都係 pick up 咗好多。咁啱啱介紹嗰啲系列呢，我一定要攞少少翻去噶啦。好啦，我哋即刻熱下身先。嗱，我哋2包 SV4M 啊，希望可以抽到嗰張 Altaria 嘅 SAR 啦。不過其實裏面呢都仲有啲正嘅卡嘅，好似嗰張 Iron Valiant 或者係 Steelix 啊。嗰張 Steelix 其實都幾靚仔，又唔係好貴。雖然我哋第一包係乜都冇啦，不過我哋仲有一次機會啊！睇下今次有冇？咦，啱啱嗰張卡好似抽咗咯喎！喂，有啲嘢，有張 AR card 都唔錯。第2包啫喎，好，我哋繼續嚟啦，因為我哋今日咧好似有20幾包卡開啊。好，第2個組合啦，嗱，呢一個咧就係唔知新年朱子時代嘅新年啊。總之佢有9張卡嘅啫，而每一包咧係第1張啊。我知道好似係有4張 Pokemon 卡同埋5張嘅 item 卡啊。睇下我哋今日好唔好彩，睇下抽到啲咩先。咦，呢個係咩嚟噶？唔知咩嚟嘅 ，OK。不過幾得意啊，佢有個 stamp。我相信如果係打 deck 嘅都會打啩，我唔知啊，我唔係好識啊。好，唔緊要，第2個啦。嗱，今次呢，我哋就想抽到 Lily 咯。大家覺得有冇機會呢？其實真係好開心啊，可以抽到咁多個即係太陽、月亮嘅時代卡，我覺得好鬼死正啊！你睇下啲 artwork 幾唔錯。而家呢，如果想玩入版啊或者係美版呢，真係好貴啊！所以玩下繁中啦，可以抽翻呢啲回味下。好啦，即刻飛入去 Mega Symphonia 嘅第1包先。嗱，今次我哋梗係想奪金啦，係咪先？不過咧，裏邊咧其實有嗰張 Kangaskhan 嘅 SAR， 其實我覺得嗰張好好睇。我覺得啲顏色咧係好靚。喂，又有張 AR， 唔錯。雖然唔係我想要嘅卡，不過唔緊要啊，都有啲嘢啊，有啲嘢翻。好啦 ，Mega Brave。嗱，呢度咧其實都係大家想抽到金噶啦，都係。不過裏面咧係有 Lily 嘅，同埋有 Mega Venusaur 同埋 Lucario。嗱，如果我抽到 Lily 咧，我真係會好開心。唔使 SAR 得，嗰張 SR 真係好靚啊，好想要啊。不過都係乜都冇啊。今次咧，我喺 Brave Soul 嗰度真係買咗好多舊版嘅卡包啊。今次我哋睇下我哋可唔可以美夢成真？定係乜都冇呢？嗱，呢度呢，如果我哋抽到任何一張 Shiny， 我都其實真係好開心噶。不過我哋欣賞下啲舊卡先，好耐冇開過啊！我相信呢度呢，有好多人都未見過。咦，呢張 Unknown 同埋 Bayleaf 都唔錯喎。雖然佢係普通嘅 Holo 啦，不過我都覺得好靚啊，所以都係擺翻落卡套先。好，我哋第2包睇下有冇機會咯。嗱。
不如你哋話俾我聽啊，你覺得咧合唔合理呢？嗱，繁中版呢，佢呢一盒嘢好似係500幾600蚊啫喎，我理解唔到咯。係啲人係少啲炒，不過我真係覺得呢啲系列呢，佢咁平，哇！喂，有張 Leafeon 嘅 GX 啊，唔錯啊，我真係好彩啊！嗱，講翻先，啲盒呢咁平啊，啲補充盒，我真係好想翻去掃晒佢。我知佢唔係我嚟炒嘅，但係我覺得呢，去收埋佢，純粹個人收藏，我真係覺得好正啊！揾日我再翻去先，希望到時都仲有啦。好，我哋而家呢，我哋就要聚星雲集，我哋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抽到呢個噴火龍。哇！如果真係我好似總共買咗3包呢一個卡包啦。如果我抽到嘅話呢，就真係癲咗啊！成件事，我諗我黐咗線。放心，我都係會送出去嘅，但係起碼我可以話係我自己抽翻嚟嘅。你哋都開心啦，係咪？喂，有啲細閃一張啊，唔緊要，我哋仲有機會嚇。你明明話3包，呢度得2包啫喎，陣間好似有，定係我哋已經開咗啦？我唔係好記得啦。不過放心，我哋呢今次希望可以抽啲正嘢啊！嚟咯，睇下我哋好唔好彩。細閃啊！嗱，呢張 Raikou 呢，我覺得普普通通啊，麻麻地啊，佢個設計。好啦，翻嚟現代少少嘅卡先，我哋梗係想抽到嗰張 Zekrom 啦。不過我哋咧，其實呢幾個系列咧，佢有好多嘅 AR card，所以我好希望抽到啲嘢啊。喂，真係有啊，唔錯啊呢張，喂 double hit 嚟嘅喎，一張細嘅 ES card，唔錯啊，喂幾好啊，我覺得唔錯。嗱，呢個 Black Bolt 同埋 White Flare 咧，係真係好多 AR card。如果你想 Master Set 呢個系列嘅話咧，加油啊！我仲未見到有人可以 Master Set 到，我都唔會嘗試啊。不過呢個系列呢，真係我覺得係出咗之後呢，反而係啲人冇咁中意，係咪啊？係咪呢一個時代嘅卡呢？啲人唔係咁中意咧，即係 Black and White 時代偏滿少少，我感覺上。所以呢個系列呢，真係幾抵玩咯而家。不過如果你唔係特別中意呢啲 Pokemon 嘅話，可以 focus 喺其他系列。細波仔一張啊！同埋一張細閃，唔緊要。好啦，我哋再翻去，我哋睇下今次呢，我哋呢個新年卡包可唔可以抽到隻 Pokemon？我唔想要佢嗰啲道具啊 ，OK？我想要張 Pokemon 啊。不過睇翻呢嗰啲 Pokemon 呢都唔係 full art 嚟嘅，都係啲細嘅 EX card。不過唔緊要啊，今次呢我係第一次開啊。嗰陣時候點解冇開到呢？真係唔知。你哋有冇開過啊？咦？OK， 好啦，唔緊要，擺埋一邊先，我哋開卡包算啦。美夢成真 ，come on， 今次可唔可以俾到啲正嘢我呢？嗱，最想抽到嗰張呢，梗係黃昏莉莉艾啦。不過裡面呢，都係有好多 shiny 嘅 Pokemon， 同埋有 baby shiny 噶。咁 shiny 嘅 Pokemon 裏邊呢，梗係想抽到嗰張 Rayquaza 或者 Glaceon 啦。最好啊，梗係 Rayquaza 啦。baby shiny 呢，其實有一張好得意嘅小火龍嘅，如果我冇記錯。喂 ，baby shiny 嘅 Wooper 啊！好靚啊！佢係彩虹嘅閃啊，好靚啊 ！OK， 擺埋一邊先。抽到細嘅 Baby Shiny， 應該就有冇機會仲可以抽到其他嘢呢？好似係冇嘅，定係有呢？我唔係好知啊，未試過抽到啲咁正嘅卡。不過呢，哇，真係好靚啊！欣賞下先。哇，佢個彩虹閃真係幾唔錯，呢張卡好靚啊，我覺得。Sun and Moon 嗰陣時候，我係抽緊尾版嘅，我記得呢個閃唔係咁嘅顏色噶，原來繁中係咁靚嘅喎，真係估唔到啊！今日都有啲收穫。好啦，嗱，而家呢，我哋梗係抽下呢一個嘅超夢夢啦，大家都知道我最中意嘅 Pokemon 就係超夢夢同埋夢夢啊，第一係夢夢，第二係超夢夢，咁我哋睇下今日好唔好彩先。冇啊！乜都冇，細閃一張唔緊要，我哋仲有一包 ，OK，come on， 俾啲嘢我啊！其實咧，我開到咁多繁中卡咧，我諗我其實可以打 deck 噶啦，我諗我夠料砌一副 deck 出嚟，都係乜都冇，唔緊要，嚟多次 Mega Brave 同埋 Mega Symphonia， 今次咧我哋開 Mega Brave 先 ，Mega Brave 我到而家咧，即係拍 YouTube 片啊，我只係抽到張 Lucario 嘅 EX。嘅細嘅 EX 啊，仲係乜都冇啊！
有冇抽過 AR 咧？都好似有嘅，不過仲未抽到啲大嘢啊，仲未抽到 Full Art 啊！喺呢個 YouTube channel 真係離晒大譜啊！嚟啦喎，俾啲嘢我，唔該。冇啊？咦，一張 Bayleaf。喂，你覺得邊張靚啲啊 ？Sun and Moon Era 定係 Scarlet and Violet 咧？我覺得今次可能 Scarlet and Violet 靚少少，得意啲。Sun and Moon Era 嗰個咧就霸氣少少啊，惡少少。OK， 今次我哋翻去 Sun and Moon Era 睇下 Set A， 我哋可唔可以抽到噴火龍咯？如果我真係抽到噴火龍咧，我相信下面啲 comment 咧一定癲咗，喺度轟炸我，要我送俾你係咪先？大家可能會開咗5個 account 去留言啊。話時話，如果你想抽到，喂，有張 GS card 啊，又幾唔錯喎。喂，我發現咧，我買散包咧個運氣都幾好噶，好似集都有嘢到咁嘅，唔錯唔錯。好，講翻先嗱，如果大家係想要呢啲卡咧，好簡單嘅啫，只需要 subscribe， 留個靚仔 comment 同埋 like 呢條片，你就有機會抽到噶啦。我哋其實係好努力去出片嘅。預計每個星期出1條啦，上幾個星期真係好忙，所以出得少啲。不過嚟緊呢，我哋會 keep 住出噶。大家其實可能喺度諗緊呢，點解唔開 Mega 噴火龍嗰個系列嘅？啱啱出你都唔玩，點解咁嘅？就係因為呢，我哋去到間鋪頭呢，佢哋冇散包賣，佢哋得一盒盒咁賣。咁我唔想成集只係開同一個系列，我覺得冇咁過癮嘅。我中意係咩都開啲咁樣好玩啲啊！同埋咧，我哋有時咧去到唔同嘅卡鋪，佢哋都有佢哋自己獨特嘅地方啊嘛。咁所以今次咧，佢哋擺到明係好多舊版卡，咁我梗係支持下啦。同埋我自己咧，其實都好中意開舊版嘅 Booster Pack 嘅，所以咧 Win-Win 成件事係幾唔錯。哇！呢一張 Blissey 好靚啊，都係你睇下嗰陣時候啲細閃咧，係真係唔同味道啊，同而家嗰啲。不過咧，老實講啊，信唔信而家嗰啲細閃10年之後啲人會覺得好正啊？所以我覺得咧，就算係白卡，就算係細閃咧，都好好收藏。冇錯，多咗嗰啲咧係可以送俾人去整一啲 artwork， 冇所謂嘅。但係普通嘅夾白卡，你又唔好全部掉晒佢咯。我相信你遲啲會後悔噶。好啦，卡包就開完啦。其實咧，每個星期去拍呢啲片咧都幾金噶，所以咧，希望你哋得閒可以上去我哋個網站去支持下我哋。咁我哋嚟緊下個星期咧就會入好多新嘅系列翻嚟。如果你想要呢啲卡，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留個靚仔 comment。咁我哋下一集 Holomart POV 見。